呢度咧就另外一啲花啦，都幾靚嘅隻花。跟住之後呢度啦，不過佢哋咧就嚟收工啦，所以咧就少啲人。呢間鋪頭成日都好多人，琴日都嚟唔到啊，個停車場爆晒啊！所以咧就今日收工嚟啦，晏啲先食飯咯。不過咧係冇我想買嘅花，靚唔靚咧？應該買棵呢啲攞嚟防蚊嘅。其實屋企有一棵噶啦，不過咧對夏天嘅烏蠅嚟講咧，就真係要多啲咯，唔係咧就好恐怖噶啦呢啲啊。你哋鍾唔鍾意花嘅咧？呢一盤呢啲啦，盤我揾唔到嗰啲好香嗰啲花，百合可能係叫百合花啦，但我而家就揾唔到咯。有啲花咧就要種出花園嘅，但係咧我就冇花園嘅。所以咧，我咧就唔會買啲要種花園㗎喇，我得個露台仔，所以咧就要睇啲，好似番茄嚟，好似番茄。咁咧入嚟咧就可以攞架車仔，咁我架車仔咧就喺出邊。我哋而家就行返去啦。我真係揾唔到百合花噃，呢啲花都好靚，啲繡球花咧。咁其實我哋呢邊都好多花鋪嘅，咁呢間就近我屋企啦。我就鍾意近我屋企啦。我要揾返架車。嗱，呢度啲泥，好多泥，因為好多人都好鍾意種嘢嘅。
我係麻麻嘅，唔知咪嗰啲係百合花，睇下先。唔係，呢啲唔係百合花，都唔香嘅。仙人掌啊！妹妹呢？睇下呢度。唔係，前面都仲有啲假嘅花，我係買呢兩棵，加埋呢棵，仲有呢棵，咁樣啦。咁呢啲就假嘅。就假嘅啦，咁通常呢，花鋪都會有canteen仔啦，食下蛋糕，飲下咖啡，或者買花園嘢啊。咁我通常都冇買嘅呢啲。好啦，我俾錢啦，拜拜。